係小居兒，今次同董哥去食一間大閘蟹放題，就係喺九龍城入邊嘅等等 hea 啦。逐樣同大家分享下掂唔掂先。咁呢就分咗4個蟹嘅 size 收費嘅，最細呢就係3至4兩，跟住最大呢就係6至7兩，咁最多人揀呢就應該係中 size 嘅4至5兩啦。我哋睇下我哋88分鐘入邊呢食到幾多隻大閘蟹，同埋有幾多嘢可以食到。原本呢企喺出邊呢，我好期待佢個蟹粉燒賣王啦，同埋個水餃，但係好可惜呢，話已經冇晒貨啦。咁我哋今次呢係食唔到，同埋影唔到俾大家睇啦。如果想試嘅朋友呢，就真係睇下有冇緣分啦。不過呢，就最欣賞佢哋嘅計時方式，係等蟹上咗台先至開始計88分鐘嘅。咁呢度呢都幾貼心。咁飲品選擇呢，有珍珠系列啦、茶系列啦，同埋呢個無糖冷派茶啦、汽水啊，跟住有台式小食同埋有啲蟹粉嘅小食，加埋都有10幾樣嘅。咁我哋就落住第一轉先。個蟹粉小籠包呢，要食2籠咯，佢呢一咬落去呢，成個蟹粉嘅湯汁呢係爆晒落去個口入邊噶，正到爆啊！一定要趁熱食，但係呢又要小心啲湯會辣親個嘴。黐線，睇下我就咁搣開佢塊鹽呢，啲膏已經多到寫出嚟啦。我同董哥都係蟹公嘅 fans， 不過我哋試咗一隻蟹腩。蟹公呢啲膏呢好綿密，好正，個味道呢濃郁到不得了，同埋呢佢啲蟹腳呢都係實篤篤，係有肉地嘅，同埋全部上嚟嘅大閘蟹呢佢都係新鮮嘅，因為你就咁睇你都睇到佢新唔新鮮噶啦。我覺得呢樣嘢做得幾好，即係你食幾多隻都好，啲蟹都係靚嘅。跟住呢碗蟹粥呢，真係有驚喜嘅，成碗金黃色。粥底呢係綿綿嘅，同埋呢係好鮮味，你食到蟹味嘅。蟹粉撈麵呢，雖然佢寫明係小碗，但係佢嘅蟹粉量呢一啲都唔孤寒啊，倒落去個下呢好似瀑布咁樣，好誇張咯。同埋呢，佢係可以揀撈麵或者撈飯，呢一樣嘢呢幾貼心噶。跟住依隻呢係花雕大閘蟹，就咁呢揭開佢個蓋呢，就已經聞到嗰陣花雕酒香味啊！同埋呢都係爆晒膏，佢每一隻呢俾我哋食呢都係金黃色嘅，唔會有死蟹同埋黑色嘅蟹膏出現。同埋呢佢酒味呢係完全滲晒入去啲蟹肉嗰度啊！你每一啖呢，就算你食佢啲蟹膏都好啦，都會有陣酒香味咯，簡直呢驅寒又暖胃啊！好正咯！蟹粉花枝丸呢，同埋貢丸呢，佢上邊淋咗個濃郁嘅蟹粉啦，口感呢層次就會豐富好多啦。蟹粉多川魚呢，開頭我都諗咗一輪嗌唔嗌好，但係有驚喜喎。佢呢係即炸嘅，所以呢上到嚟呢都脆卜卜，加上佢上邊呢淋咗啲蟹粉汁呢，鹹香鹹香咁樣，幾過癮啊！個人認為呢，多啲蟹粉汁呢就更加好食，每一啖都有蟹粉呢係正好多噶嘛。咁張紙入邊呢就係話係牛肉串，但係呢我哋食落呢就係羊串嚟嘅，不過呢佢唔酥，同埋燒得幾香口。不過呢，就冇落到呢個蟹粉汁落去嘅。麻辣大閘蟹呢個麻香十足，食完呢個嘴呢係痹痹地嘅，
同埋咧佢亦都好多膏啦，同埋咧佢個蟹鉗啊、蟹腳啊一樣係咁多肉喎，係超大隻啊佢個蟹腳。花雕蟹咧就酒味香濃，但係咧麻辣蟹咧食落去咧就幾過癮嘅，辣辣地。本身咧仲有個鹽焗大閘蟹嘅，但係因為咧數量有限啦，售完即止啊。如果咧3款都有齊晒嘅話咧，可以試晒3款味道。呢個蟹油雞煲咧，蟹油味咧，我覺得可以再突出一啲。不過啲雞咧就算幾大嚿，同埋咧配料都足嘅，辣度咧調校得幾好食。跟住就有個台式糯米飯，其實可以加啲蟹粉喺入邊，就會更加好食啦。估唔到個甜品台式仙草芋圓都有驚喜，個芋圓係好煙韌，你會想食多碗嗰種感覺咯。食完蟹飲翻碗驅寒嘅薑茶係好舒服，同埋佢哋嘅薑茶係自己煲嘅，薑味係夠濃，但係唔係辣喉嗰隻。大家要記住呢2個着數，喺9點3後入座咧就會送花雕酒。另外 upload 相 tap 翻餐廳咧就可以每位食客減20蚊，或者任飲花雕酒同埋青島啤酒嘅2個優惠咧係可以同時享用，都幾抵玩喎。跟住返到屋企幾日咧，我哋開始剪片啦，先發現 Klook 咧有買1送1優惠啊，所以大家想試就記得用 Klook 買啦。食完晒之後咧，整體嚟講咧，呢個價錢咧係真心合理嘅。咁雖然咧有啲菜咧係有需要進步嘅空間，但款式咧都算多，同埋上菜都算快，服務態度都 OK 嘅。咁最緊要咧係計時方式咧係上咗蟹先至開始計時啦，可以慢慢食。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，順手幫我哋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可以知道我哋幾時有新片。仲有佢哋個薑茶真係好好飲，一定要試啊！